未成年人的網遊時間。喺呢度先感謝3位評判喺百忙之中撥冗出席，擔任4次比賽評分工作。佢哋分別係香港中文大學崇基學院辯論隊副隊長林子豪小姐，香港中文大學新亞書院與辯論隊前隊員戴安先生，中文大學與辯論隊前副隊長郭佩文先生。接住介紹雙方辯員，正方聖保羅書院。反方會州書院東九龍，正方主辯徐俊廷同學，一副高樂正同學，二副朴秀元同學，二辯李義軒同學，反方主辯劉樂生同學。發言時間完結前30秒會有1丁，完結時會有2丁，15秒緩衝時間過後則有3丁。雙方主辯發言完結後會進入高中單挑環節，形式同自由辯論一樣，只可以派出1位高中辯員，雙方各有1分30秒，完結前30秒1丁。雙方議副發言完畢後會進入初中辯論，提醒雙方所有初中辯員必須喺呢個環節發言。如果有發現初中同學未實發言，評判需要喺分子組中後強評分，雙方各有2分鐘，完結前30秒1丁。咁雙方有冇問題？如果雙方冇問題，而家先請正方主辯，你有4分鐘嘅發言時間，準備好先可以繼續自己。主席、評判在座各位大家好，先定議辯題時間。根據中國網絡遊戲管理暫行辦法，網絡遊戲係指透過互聯網提供嘅遊戲產品同埋服務。2019年世界衛生組織將電玩成癮成為國際疾病分類嘅精神疾病之一。當一個人持續至少12個月冇節制咁沉溺遊戲，就會被診斷為網遊成癮。而民建聯喺2021年針對未成年人嘅調查顯示，有33.4%嘅未成年人每日花3至5小時，甚至係更多嘅時間玩網遊遊戲。可見香港未成年人嘅網遊成癮情況非常之嚴重。有見及此，我方今日提倡政府參考內地法規，方案如下：未滿8歲嘅未成年人單日可以網遊不多於40分鐘，12至16歲則為不多於1小時，16至18歲則為不多於2小時。同時要求所有用戶都必須進行實名註冊，以確認身份。而遊戲公司亦必須配合法規，否則會被吊銷牌照，及被處罰最高100萬元嘅罰款。我方今日衡量辯題嘅標準在於，港府限制未成年人嘅網絡時間，能否有效咁改善青少年網絡成癮嘅問題。我方今日贊成辯題原因有2：第一，舒緩網絡成癮，提升身心健康。先睇生理層面，加州大學大腦研究系嘅加爾文博士指出，未成年人嘅腦部發展未成熟，令佢哋對網遊等嘅刺激元素特別敏感，從而令佢哋更容易上癮。當未成年人網絡成癮嘅時候，中國科學院嘅雷浩博士都指出，成癮會對神經系統造成長遠嘅影響，引致背痛、視力下降，甚至損害大腦，令到青少年記憶力衰退、語言表達能力下降，造成實質嘅生理損害。再睇下心理層面啦，澳洲聖母大學嘅一項研究亦都顯示，過度遊戲者患上抑鬱症嘅風險比一般人係高出1.5倍，嚴重影響佢哋嘅情緒同埋日常生活。而香港基督教女青年會都指出，網遊成癮嘅令青少年減少同人面對面嘅交流，從而令社交能力下降。其實香港早已有類似先例，以買酒為例啊，根據立法會嘅文件，當年政府發現酒精會損害青少年嘅腦部發育、記憶力等等，就作出立法規管。如今網絡成癮造成嘅危害，甚至比當年飲酒問題更加嚴重同埋普遍。
基於相同嘅立法原則，政府絕對有理由同埋有責任介入規管未成年人嘅網絡遊戲時間，以保障青少年嘅身心健康。第二，固有做法未見成效，立法規管唯一出路。港府自互聯網興起以嚟，曾經以多次以教育同宣傳手段嘗試解決青少年網絡成癮嘅問題。例如，衛生署早喺2014年已推出智 Smart 錦囊，提供健康網遊貼士。教育局亦都制定咗香港學生資訊素養架構，希望培養學生嘅自律能力。然而，預性措施實施多年仍未見成效。根據遊樂場協會2011年嘅研究，當時有大概12%嘅學童出現網絡遊戲成癮問題。但到咗2024年，聖方濟大學嘅研究以同樣指標去計算，發現有高達30%嘅學童出現遊戲成癮情況，問題有增無減。可見單靠教育同宣傳不足以解決問題。相反，以中國為例自從實施咗未成年人嘅限時制度之後，騰訊公佈未成年人嘅遊戲市場，較往年同期大幅下降咗90%，成效顯著。而政策亦都促使企業積極配合，例如騰訊喺嚴格執行商家規定之下，亦主動推出更嚴格嘅儲值限制，禁止12歲以下嘅用戶消費。可見政府立法不但只能夠有效縮短未成年人嘅遊戲市場，仲可以推動企業共同承擔社會責任，令整體成效更為顯著。最後想問有方，現時網絡成癮問題嚴峻，政府除咗立法，仲可以有咩方案解決目前情況？多謝各位。正方主辯發言時間為3分58秒，冇超時，需扣分。而家先請法方主辯，有4分鐘嘅發言時間，準備可唔可以同事？主席、評判在座各位大家好，歸納有方主線立論，據保護未成年人，但有方講咗幾分鐘都係只係講緊沉迷嘅問題。有方嘅世界入邊，網絡遊戲就係一種精神毒品，容易上癮，需要限制。網絡遊戲只係其中一種激發多巴胺嘅誘惑機制，睇視頻、動漫甚至係社交平台都有人過度使用。有方係咪有機會導致你哋口中其他嘅問題嘅活動都要限制呢？所以原則要交代。再者，全球有類似做法，只有內地，但係咪人哋做，我哋照做就得呢？香港擁有數以百計國際遊戲直銷商，伺服器同國內完全唔同。香港如果連未成年人網遊都要限制，自由度打擊嘅嚴重性有方案冇思考過呢？衡量辯題要審視兒童能否有正面影響同埋社會有利。我方反對辯題原因有2：第一，打擊遊戲產業市場，與電競發展藍圖背道而馳。隨住科技喺過去數年創新進步，電競喺全球多個地方迅速發展，成為具經濟增長潛力嘅新興行業。根據一份電競市場報告，18年嘅全球收入預期將達至71億港元，全球電競觀眾人數將升至3.8億人。港政早於17年已將電競產業定義為具經濟發展潛力嘅新領域。18年財政預算案向數碼港撥款1億元改建場館，培養人才，支援電競科技行業，旨在發展電子競技產業。政府一方面希望大力推動電競發展，一方面為電競發展市場設限，實在矛盾。參考國內，中國限遊令宣布當天，騰訊、網易等企業當天相關遊戲股幾乎全面插水，接連蒸發咗數百億美元嘅市值。限時令一方面限制電競選手嘅訓練，另外直接令有意漏用香港嘅遊戲商及相關企業卻步，再難以推動電競產業發展。成員花旗分析師艾利西亞普亦形容限遊令意味住遊戲行業嘅挫折，可能引發新一波嘅負面市場情緒，降低投資者對遊戲行業未來增長嘅整體預期。第二，剝奪青少年娛樂途徑，影響心理健康。專門幫助年輕人戒電子產品同電玩嘅 Dr. A.J. Down 亦指出，青少年被遊戲吸引最主要嘅原因係壓力。調查報告發現，近80%嘅人玩休閒類電玩有改善心情、停止焦慮、減輕壓力之用。東卡羅來納大學研究計劃透過測量遊戲玩家腦波、心跳速率及了解遊戲對心情改善、抑鬱減輕以及抗亞攝提供嘅作用，報告係正面。研究人員甚至建議醫師可以將電玩遊戲列為治療方法嘅之一。如果限制時間，某程度上係連未成年人難得嘅放鬆途徑都俾人限制，只會製造更多嘅社會問題。
成員立法會議員陳佩瑩亦表示，新世代嘅管教風格宜疏不宜堵，貿然限制遊戲市場，剝奪佢哋發泄嘅渠道，有可能導致反效果，令佢哋心理狀況百上加斤。家福會研究發現，超過一成香港學童有網絡成癮問題，而佢哋嘅建議方案係提供針對性嘅治療同輔助資源，提供專業嘅心理健康服務，特別支持受網絡遊戲成癮困擾嘅個人和家庭。如果限制係可行嘅，點解家福會唔建議呢個方案？最後想問有方，打機要限制抖音、社交媒體，又唔怕學生上癮咩？多謝大家。下方轉變發言時間為3分46秒，冇超時。最後分，而家進入高中單挑環節，請雙方各自派出1名高中辯員。正方實際有何事？想問有方嘅一件事，沉迷問題嚴重點解決啊？我哋可以適當咁去教佢哋家長點樣去管制佢哋嘅子女，去喺呢個沉迷問題上面，佢哋可以適當咁去管制㗎嘛。再者問翻有方同佢一個方案係有可行性先至可以做咧。所以有方原來講穿咗啦，就係要家長管制。咁想問呢一個佢10年管制，然之後沉迷遊戲嘅人數逐漸上升緊，越嚟越嚴重嘅。咁但係咁，我哋咪所以政府咪應該要投放更多嘅教育去同佢哋去教佢哋家長點樣去管制咯。再者咧，其實今日我哋見到好多嘢都會沉迷嘅喎，咁有方係咪呢啲嘢全部都應該要限制同埋禁止咧？再者咧，有方答翻我先，就呢個方案係咪有可行性先至可以做？唔係，所以我哋先係有方，你話加強教育，政府一早加強過，14年嘅時候佢出第一版嘅所謂Smart 啊嘛，到18年嘅時候佢推出更多措施喺學校推廣宣傳，加強完宣傳，結果係咩咧？喺17年比而家嘅沉迷網嘅人數上升成倍喎，即係有方你不如答翻我一次，究竟點解啲數越嚟越多做埋推廣咯？咁我哋咪就係見到政府咁堅持咁多年嚟做咁嘅宣傳，但係佢都唔用限制時間嘅呢個方案，就係因為佢哋知道呢個方案嘅可能性好低嘅。再等問多分最後一次，係咪一個方案係咪有可能性先至可以做？唔係，所以有方見到嘅係咁一個方案，我哋要討論可行性，咁梗係要有可行性。但係今日要問翻有方係有方，你有咩方案？除咗宣傳教已經冇效果方案之，有冇其他辦法可以幫到呢班小朋友先？今日咪就係講，因為我哋沉迷，其實我哋見到好多都會沉迷，咁係咪一定要禁止？我哋點解佢一定要限制時間嘅呢個方案咧？再者咧，今日其實有方咧講嚟講去都講唔到咧，係咪有可行性先可以做？有方咧又話唔係喎，咁其實咁樣究竟冇可行性，我哋應該點樣做咧？做嚟做乜咧？再者咧，我再問有方咧，今日你嘅方案點解你呢個方案係合適咧？點解打多過呢個時間就係過多咧？唔係，所以有方好中意講話影響多巴胺釋放，我分逐條資料俾你聽先。見到嘅係呢個日內瓦大學心理學教授巴里列佛同我哋講話咩咧？係遊戲釋放多巴胺顯著變過，譬如你上網啦，甚至係你睇漫畫。所以今日見到佢嘅多巴胺釋放嘅嚴重擾亂大腦係同毒品嘅毒性一樣喎。但今日我方係見到牛津大學都講話，我哋每日接觸電腦遊戲長達3小時，係可以有效咁樣提升青少年嘅主觀幸福感程度，可以對佢哋身心有健康影響。再者咧，今日其實毒品對於身體上面係有好大嘅危害嘅喎，點樣可以同電腦遊戲咧去相提並論咧？再者咧，有分答翻我先，點解打多過呢個時間就係過多咧？點解你嘅方案就係合適咧？我分一步步嚟先，有方3小時唔知喺邊度嚟，見到衛生署建議你都用2個鐘頭，有方咁矛盾啫，你就話用政府推廣，你同政府宣傳都一樣嘢，所以再睇下我方由資料同你講，佢釋放多巴胺擾亂程度係嚴重過你上網睇漫畫，即係有個我解答咗你，見到佢毒性更加嚴重，咁而家係咪要繼續要做我個方案啊？我剛才點解改咗係由牛津大學嘅研究嚟指出嘅喎，或者今日有方有你答，點解有你打多過你呢個時間就係、或者你有方答唔到？各方嘅發言時間已經用盡，正方仲有3秒，有咩可以同事？所以有方今日方案講穿咗咧，就係冇成效，佢根本解決唔到。正方嘅發言時間都已經用盡。之後邊個要發？而家有請正方一副有3分鐘嘅發言時間，咁你冇問題。主席、評判在內各位，今日有關單挑環節同我哋講啦，話佢哋認為咁多年都唔推出呢個時間限制，就係因為覺得政府呢個好難去做，所以佢就覺得就唔做啦。咁講穿咗就係有方認為有更加好嘅反方案，又或者係覺得我方嘅方案成效不彰。佢一方可
頭先我哋講啦，話其實政府教班家長去控制個小朋友就已經足夠啦，即係有方都承認咗香港嘅青少年係有遊戲成癮呢個問題啦，反方有責任論證家長有能力管制小朋友而唔需要政府去介入。然之後有幅圖咧，就頭先我哋講啦，話如果我哋限制青少年嘅打機時間咧，就等於剝奪咗佢哋娛樂嘅自由。咁有方今日同咁所以其實就唔推行呢條措施。咁按有方嘅邏輯，其實會侵犯自由就唔做。咁今日政府一樣控制咗18歲以下唔可以賣酒，咁其實都係侵犯緊佢哋飲酒嘅權利㗎。咁點解政府要做？就係因為政府唔想見到啲青少年身體受到傷害，所以先會去做。咁所以今日咧，有方其實唔可以一句自由大晒就乜都唔做。相反，有方你同我哋論證實際嘅弊端究竟係邊度？然之後，方同學就同我哋講啦，話咧，如果我哋禁咗佢打機之後咧，佢哋就睇社交媒體、睇短視頻啦。但係其實政府亦都有其他嘅方法可以去做。有方覺得睇太多社交媒體或者短視頻有問題，我方都可以同你喺另一條辯題討論，係咪需要進一步嘅規管？但點解短視頻成癮有需要解決但係網絡成癮就唔需要咧？然之後，方同學就同我哋講啦，話香港咧電競嘅產業喺度發展緊，然之後佢仲提到。施政報告都撥款俾數碼港去培養一啲嘅人才啦，但係香港電競產業咧，其實對比起內地甚至係全世界咧，其實根本佢大規模嘅市場同埋資金支持通通欠奉，根本冇可能做到大陸或者係世界上咁成熟嘅體系同埋龐大嘅玩家基礎。所以有方今日同我哋講啦，話攞世界各地嘅電競例子嚟同我哋講咧，其實係冇用㗎。然之後今日咁，我哋講完。有方嘅反方，我哋不如就睇下3個嘅唔同持份者：政府、科技公司同埋青少年啦。咁有方同咧就頭先我哋講啦，話咧我哋治標不治本，因為我哋學童嘅壓力冇解決到。咁學童壓力，我方承認係有呢個問題，但同打機成癮有乜嘢關係？我方認同學童適量嘅遊戲係可以降低身心壓力啊。但係我哋今日唔係唔俾佢打，我哋只係限制佢嘅時間，令佢唔好打咁多去上癮啫喎。咁有方其實係咪理解錯咗我哋方案嘅意思咧？根據統計處嘅數據，香港咧其實有70%嘅雙職家庭嘅小朋友，咁有30%嘅外傭啦，咁其他就由其他監護人看護。咁香港父母普遍都咁繁忙，留喺屋企照顧小朋友嘅時間根本就唔多，而其他監護人又會為咗降低佢哋工作量，就俾部電子爛嘴佢，降低佢哋嘅注意力。咁要佢哋有咁請以上問題凡此各方一一解答，多謝大家。有方咧，跟住佢個位方咧，有方咧就講話咧，話3至5小時咧，好多人咧就會沉迷啦。但其實我哋今日見到咧，牛津大學嘅研究顯示啊，今日咧話就係每日咧話3小時咧係能夠有益身心嘅喎。咁再者咧，今日有方咧第2個論點咧就話啦，點解政府咧好多年咧都做好多嘅宣傳啦，但係見唔到成效。但係咧我哋先要提清楚嘅就係點解政府咁多年不停宣傳，但係佢都唔做呢個限制嘅方案咧？因為政府都好清楚知道喎，限制呢個方案嘅可能性係好低嘅，因為而家香港根本就做唔到。你限制又叫做實名制，但係香港根本就係做唔到呢啲嘢啊。而因為咧，再者咧，其實今日咧我哋都知道啊，雙方咧都知道沉迷網絡咧係唔好，但係分歧在於政府嘅應對方法究竟應該係啲乜嘢？政府今日咧有方咧達唔到嘅咧就係標準。其實咧今日有方嘅標準到底係啲乜嘢咧？有啲乜嘢係應該設立時限？有啲咩係應該自由運用？有啲咩咧係全面禁止？標準到底喺邊度？麻煩有方咧一一解答啊！再者咧，我哋今日咧歸納咧有方係公辯得出嘅結論。今日我哋公辯咧問有方咧可行，我哋今日咧公辯問有方可行性，但係咧有方咧由頭到尾咧都答唔到，仲話咧唔需要可行性。咁但係今日我哋冇可行性嘅話，點樣做咧？做嚟做乜咧？再者啦，今日咧其實網遊嘅我覺得係咪有方講到咁恐怖咧？有方講到個未成年人玩耐啲咧，就會好似食咗毒品咁樣，好似毒品咁嚴重啦。但其實咧，醫務及衛生局局長盧寵茂咧都話啦，現時冇計劃防止打機成癮對電子遊戲作出監管。政府清楚知道一方面咧係監管唔到，第二咧就係冇嚴重到用公權力介入嘅必要啊。今日有方咧仲揾飲酒咧嚟類比，仲話咧係嚴重過打機喎。但係其實今日咧佢哋嘅本身嘅，我哋見到佢哋本身嘅危害咧有大量嘅研究實證，更加咧係直接傷害兒童嘅身體。但係網絡遊戲本質嘅傷害，有方到底又有啲咩論據係指出傷害性咁大咧？留翻下一個辯位度咧，提出攞啲嘅論據出嚟。再者，如果你咁樣對比嘅話，其實唔應該限制時間，點解唔係全面禁止啊？再者啦，我哋今日咧就睇有方嘅方案啦。今日咧有方嘅方案咧非常之嚴格，咁咧又有限制住每個年齡層用幾多時間，但其實咧可能就幾高咧，就應該點樣去實行，點樣去做咧？今日咧有方咧又講話啦，我又話咧。
係在於兩地嘅遊戲體制。首先咧就係外資嘅措施啦。如果外國開發商想進軍內地市場，係必須要同中國公司合資，或者接受外商獨資企業，即係一個政府平台去審核。所以咧實施限遊令咧可行性要存在。相反啦，香港咧外資係可以直接營運，又無需要咧用家用實名登記嘅做法。所以有方其實係咪想做到好似內地咁嚴格嘅管制措施咧？咁香港自由港嘅優勢就會唔會受到進一步嘅衝擊咧？接住咧就係衍生到伺服器嘅問題啦。因為根據中國網絡安全法，尤其是係用專設嘅內地伺服器，用戶咧都唔可以用國際服，統稱咧就叫做防火牆，而香港就係冇啦。所以問題就嚟啦，例如咧咁多嘅平台遊戲咁天堂主義，內地咧都係用騰訊負責代理，咁友方係咪又要香港設置防火牆，揾公司代理主機遊戲咧？不如友方義父話俾我哋知，香港同內地整個監管制度上面係咪一樣？內地有信用制度，香港係咪等於又喺欠債嘅定位上面可以仿效咧？最後想問友方啦，如果考完試年輕人打耐啲，聽日又唔打，咁算唔算係成人咧？多謝各位。甲方一半發言時間為3分08秒，冇超時，需扣分。而家再睇正方義父有3分鐘嘅發言時間，準備好先去計時。各位大家好，以我自己問題總嘅友方，先係友方今日同我講話立法嘅，咁友方今日不斷同我重複話，哎呀打機冇毒性嘅，唔緊要，我方單挑讀咗一條啲資料俾睇，我方而家讀多一條資料俾睇，叫咗倫敦國學院同你講，話上癮青少年大腦灰質出現結構性改變，嚴重影響邏輯理解，所以唔明友方今日話嗰啲打少少機冇影響，就算我真係當你打3個鐘頭機有益身心啊，今日見到你一成日都打到5個鐘以上，友方同學嗰啲好明顯係唔需要有益嘅部分啦，甚至係叫今日衛生署建議每日用2個鐘頭，友方你口徑都政府唔一樣嘅時候，唔明友方今日你呢個限制方案有益身心喺邊度出現嘅？見到係政府都唔會推廣你解決身心問題，係叫做運動，從來都唔係叫你打機啊嘛。所以我哋再睇下就友方同你講話，政府嘅態度友方講得好，你今日知係2023年勞聰樓講嘅，我講嘅今年5月啊，佢見到咧就係醫務衛生局副局長同我哋講話，政府態度而家積極研究緊點樣去研究呢個對限制，改變咗保安態度嘅，正嘅政府而家都意識到問題，佢改用緊新嘅方法去研究嘛，甚至友方你自己舉出個份家福會，話人哋都唔支持，但係友方冇睇完份資料，佢下邊咧碌落少少，佢就同你講支持要做限制，所以麻煩友方今日睇資料睇上去唔好就係引用一半啦。所以我再睇下就友方今日咧就不斷同我哋講咧話有可行性問題，先不論今日可行性問題實名制有幾難做，電話都做咗實名制，點解今日打機做唔到實名制咧？甚至友方同我哋講話大陸香港有啲大陸有防火牆，香港冇防火牆，我唔明嘅，韓國都冇防火牆，一樣可以令到微軟同佢合作嘅時候，見到有冇防火牆呢樣嘢，從來都唔影響遊戲公司會唔會配合到佢咯。所以我再睇友方同我哋講話可以獨資嘅，我都唔知你獨資份資料睇，我哋見到好多唔同嘅韓國廠商、美國廠商直接入去內地做呢個嘅遊戲嘅開發商，唔明友方個一定要同國內嘅合作嘅標準點樣得出。所以今日見到係原來同合作根本從來冇問題嘅時候，友方你唔好再重複啦。所以我哋再落去啦，友方其實喺講到尾咧，佢只係同我講話要做家長管制，話做完家長管制一切都會好起來，但係見到係好可惜就係做完家長管制之後，沉迷越嚟越多，青少年健康越嚟越嚴重，腦部越嚟越損傷嘛。咁如果今日嘅前提下，友方你嘅方案已經改進咗，政府加強都係咁嘅效果時候，你要答緊呢啲咁嚴重問題，友方你要解決，定係放任佢繼續俾互聯網生活，等佢全香港嘅小朋友都變晒網癮少年嘅時候，先做改變咧。所以在座各位，其實點解今日仲有一條問題，點解要政府做咧？講緊政府做㗎冇效果，見到嘅中國官方報道同我講，因為遊戲公司咧，佢就有病毒性嘅宣傳同埋遊戲設計，令到班小朋友好容易上癮。即係見到好似國衛院主治醫生林玉軒表示，前額要喺18歲就會成熟。所以我方今日唔係話唔做宣傳啊，而係軟硬都要做。對一班冇指控嘅小朋友，我方硬性嘅標準，令到佢直接停止打機。當佢年齡增加，前額亦逐漸成熟嗰時，我方科我咪放開時間俾佢隨進漸進咯。多謝各位。義父發言時間為3分03秒，冇超時，需扣分。而家到正曲，下方義父有3分鐘嘅發言時間，準備好就去。在各位大家好，嚟到義父先歸納下友方講嘅問題。友方講嚟講，佢都話沉迷嘅問題，但係其實我哋都講咗好多次啦。你睇抖音，你睇其他社交媒體都係會沉迷嘅，點解唔一次又撳埋
佢哋一定要禁咗電子遊戲先啦。第二就係有方就話可以用酒同埋煙嚟做比較，但係酒同埋煙係18歲以下直接禁，唔係限制。有方同學要搞清楚。第三，有方同學就話可以參考大陸，但係我哋都有講過話，大陸嘅供應商同本地有好唔同。香港嘅供應商有外國，但係大陸嘅供應商得佢哋自己嘅，同埋佢哋嘅伺服器都唔一樣。而且有方都講過話可以，有方都講過話可以循序漸進，但係有方都要講下點樣循序漸進咧？你一開始限制，咁你去邊度先可以直接禁咧？所以咧而且有方就話可以用內地嘅方式，但係其實根本唔可以。嗱，我方就話咧，長遠而言，香港嘅青少年接觸電競嘅時間減少，本來有潛力成為電競選手嘅人，因為小時候缺乏訓練，成年之後亦都冇辦法參加比賽。就好似全國電子競技協會聯盟副主席陳彥能指出，選手必須喺18歲之前就達到一個比較高嘅遊戲水平，同埋如果唔係就會幫助青少年成為電競選手嘅可能性。香港電競總會創會主席周啟芳亦都以足球為例，其他地區嘅球員年紀輕就投入訓練，如果本港同埋內地選手18歲先至開始學地波，咁點樣先可以成為職業嘅選手呢？香港電競人才大量流失，電競商亦都唔會再喺香港投資，同港府有意見發展嘅電競商業原則，同埋2018年財政預算撥款1億港幣發展電子競技產業嘅方案背道而馳。嗱，我方見到咧，大陸推行咗呢個方案咧，都會令到好多知名電競比賽延後，好多未成年人嘅電競選手都要揾一啲後生嘅成年人嚟幫佢打，咁無疑係影響咗成個電競行業。同時，港府通過呢一法例，亦都會向電競表態，香港唔支持電子競技，減少電競爭嚟香港嘅投資意欲。所以其實今時今日電競已經唔係有方所講嘅精神鴉片，而係好似香港電競總會創會會長楊全盛提出電子性質同運動一樣，更加係2022年嘅杭州亞運成為正式嘅比賽項目。因此，電競本質係一個公認嘅運動項目，有方又有咩理由去禁止一個運動呢？最後想問下有方，現今青少年面對龐大嘅學業壓力，用政策直接禁止佢哋抒發壓力嘅渠道，會唔會影響青少年嘅身心健康呢？多謝各位。方要判發言時間為3分0秒5小時，去扣分。而家進入開宗自由辯論環節，開總可有關嘅事宜。各位大家好，我方今日見到原來世衛已經將遊戲成分變成一種症狀，甚至歐盟有跟陸續實行法例。想問有方，如果立法冇效，點解有咁多國家嘗試進行立法？有方同我講嚟講去都中國係真正咁樣有咁做功嘛？而我就想問下有方，如果真係咁嚴嘅話，點解其他國家又唔做？佢就係想但係冇點做咧？所以有方自己冇睇過資料，原來見到歐盟國家已經開始做緊，所以我方已經確立咗啦。所以再睇啦，今日見到咧，原來我想問有方咧，今日煙酒同埋遊戲開兩味啊？港府想發展電競，有方睇唔睇到咧？可唔可以講多次？港府想發展電競，有方睇唔睇到？有方同學，我想問下你，香港或者香港甚至中國電競選手有幾多人？但係香港同埋中國青少年有幾多人？我哋想有方請你答。同埋嗱，你都知道咧，香港想發展電競，香港嘅網紅都有講過話，發展電競嘅最佳時刻，最佳黃金時期係18歲以下。咁如果你摸上咗佢哋發展電競嘅時期，咁到大個之後咪做唔到呢樣嘢咯？嗱，有方同你唔好走住先，我而家係問緊你，香港同埋中國總共嘅電競選手啲人多定係青少年多啲啊？有方同學嗱，你而家一路話煙酒可以同電競做比較，咁其實佢哋都已經係直接禁啦。咁點解電競咁網遊係限制，咁點解電競係點解可以同煙酒做對比咧？
唔係嘅，有方同我講咗先。今日原來鍾培生先生一個著名嘅人，佢已經係根本上係已經話咗俾你聽，香港電競已經衰落嚟，方點解釋啊？有個同學如果即係網遊呢樣嘢咁嚴重嘅話咧，點解唔係應該係父母去管制佢哋嘅？所以有方走咗啦，所以直接幫有方落結論。原來今日咧，鍾培生講今日香港電競已經衰落，已經我方確立咗先。所以今日有方第一個論點，我方講話電競行業正在發展，根本唔合理咯。所以再睇啦，今日咧今日見到咧有方不斷喺度話牛津大學有個例子就係話，有3成至5成嘅人有3成至5成嘅人想問有方，佢點樣可以令到佢身心發展開心？我哋都已經講咗好多次啦，牛津大學都話佢哋打機可以發展心機咯。嗱，有方今日就話電競已經衰弱咗，但係其實港府已經喺財政預算案入邊講咗一啲講法，咁點解係算係衰弱咗咧？不如有方你自己交份資料出嚟睇下先。我咪同佢講咗話財政預算案已經話擺咗一啲講法入去咯。我覺得我頭先同你係咁同你講電競，其實我係一副嘅時候，我已經同你講過話香港同埋全世界嘅體制根本嘅佢嘅方法根本就唔一樣咯。咁但係有好多嗰啲電競商都喺香港做投資喎，咁但係內地得佢哋自己嘅電競商有都唔係咁睇到咯。我方睇到啦，但係佢目標都唔係咁樣，所以再問你有方講，今日咧原來見到有方覺得煙酒同遊戲可唔可以你幾錢多錢？唔可以啊，因為煙酒係18歲以下直接禁啊嘛，但係電競係就如果係你哋所講就係限制啫嘛。唔係啊，唔係限制，但係兩者都有同樣嘅比較，兩者都係有關係㗎嘛。咁當你兩者都係造成心理問題，兩者都有必然關係咯。其實如果你而家講到咁嚴重嘅話，點解唔好似煙酒咁禁咯？咁有方同學你又係你咁講，其實學童壓力，你話要有足夠嘅時間先可以抒發到佢，舒緩到佢哋嘅壓力，但係你而家又話其實，當我方係將呢個方案，正方嘅後時間都已經用盡，而反方有20秒準備好嘅話，就可以做到先。有方同學今日成日同我講話，香港可以同內地做，可以跟內地咁樣做，但係其實我哋都已經講過好多次，內地嘅發展商都可以自己，但係香港有外國嘅發展商。有方又話唔可以同外國做比較，咁外國嚟香港嚟做乜嘢咧？外國嘅電競發展商嚟香港嚟做乜嘢咧？而且大陸佢哋成日都會有嗰啲。反方嘅發言時間都已經用盡，而家進入1分鐘嘅結語準備時間。
為講管制，我方認同嘅，的確唔係咩都可以放任，有啲行為有需要，但係絕對唔係有同樣嘅標準去約束全部人就等於管制得好。有方今日嘅立場就覺得電子遊戲只會帶嚟壞嘅影響，即係要限制，咁樣先可以保障到未成年人。有方嘅方案今日話一定要立法先可以禁止到佢哋，到後場問多兩句，有方都清楚知道好矛盾，因為如果嚴苛限制根本違反人權，難以執行，但一旦係只係象徵性又好難論證，即係你哋講到咁嚴重，唐僧師徒嘅取經路為係普度眾生，唔係睇住愛下嘅路就更加係未來嘅藍圖。同樣今日政府自己都有電競藍圖，但兩個終點嘅左邊係南轅北轍，到底應該點行呢？有方全場都交代唔到，國內面對整個產業嘅威慫，香港係咪要再步後塵呢？黑神話悟空入邊天命人復活孫悟空嘅最後一關，又要面對嘅係對手，先至係大聖殘虛。嗰份心入面最難面對嘅係心魔。喺政策推行嘅路上面，有方都有個放唔開嘅殘念，就係限制越多就越好。有人有問題，必須要限制去解決，家長式嘅管治已經過時，要你下一代真係一步步走向夢想中嘅西天，從來都唔係每時每刻都用各種戒律去控制，又係透過師長嘅法力，令我哋放下一個又一個嘅壞習慣，甚至無節制嘅心魔，掌握控制自己慾望嘅人先係真正嘅天命人個直覺鬼。正方結辯發言時間為3分14秒，無超時無需。反方結辯發言時間為3分14秒，無超時無需6分。而家到正方結辯有4分鐘嘅發言時間，準備好之後就示意。再得好，我曾經係一個冇緊笑，一日到黑都機不離手，沉於遊戲之中。一返到屋企就坐喺自己間房度沉於網絡世界，話我係一個宅男，完全唔過分。甚至其實咧，我係生存喺一個雙職家庭之中，阿爸阿媽都成日都要翻工，照顧我嘅職責就係中意我嘅愛人，好死唔死嗰陣時唔會聽到愛人講，咁之後沉迷喺網絡世界，機不離手，所以要花出好多時間同我溝通，工作效率降低。當初一開始玩呢隻射擊遊戲咧，係因為覺得呢隻遊戲可以令我產生一種可以射即係所有唔同嘅快感。久而久之咧，我大腦就習慣咗呢種刺激嘅場景，所以就會不斷想贏，就算輸都會覺得唔服氣，會繼續沉落去。當時咧，我就係處於喺呢個惡性循環之中，朝喺學校諗有可以翻屋企嘅打機嘅場面，甚至當時我最親近嘅屋企人，譬如我叫我唔好玩呢個，又點會聽得入耳學校嘅宣傳教同講座咧？所以透過真正嘅立法，先真正可以令我習慣每日喺某一段時間可以玩網遊，係有實質上嘅限制，先可以將一班常年嘅玩家從網遊世界上面脱離，真真正正聽外界嘅聲音，脱離呢個漩渦。以上情景正正係我經歷過事情，所以點解今日香港搞咁耐冇成效，甚至成癮人數越嚟越多，係因為根本政府冇辦法幫助我哋一班遊戲嘅玩家擺脱佢哋嘅生活，繼續沉落去。而宅男過程嘅結束咧，係因為當時加咗電隊，揾到自己嘅興趣。但係試問有幾多個上咗癮嘅玩家可以真正咁脱離自己呢？所以結辯為治幾方面做啲存在。先睇電競行業，咁咧大陸同香港嘅電競產業咧根本無法對比。咁啊香港電競咧持續退步緊，但大陸電競咧持續喺度上升緊咯。大陸有3大遊戲巨頭，試問香港又有啲乜嘢咧？所以簡單睇，有方想要培育香港500個電競選手，但係培育80萬嘅勞動人口，答案輕易可以睇得出嚟。咁啊有方我頭先自由辯論問過，問有方有咩數據可以顯示數碼港有啲咩遊戲公司出咗名，甚至頭先俾咗例子，你話個遊戲玩家發現香港嘅衰落緊，所以有方真係要為咗一個香港退步緊未發展嘅電競行業，放你一班能夠真係持續發展香港經濟，可以成為社會上面嘅中立底線咧，所以再睇腦部健康。今日有方完全講唔過去，因為自己都知道，其實今日玩遊戲玩到上癮係真係會影響到自己嘅腦部健康。而當時今日有方係咁度話，政府未做啫，唔緊要嘅，根本冇論證個辯題，所以依點我方全場確立咗啦。所以再睇有方今日完全交唔到任何執行性嘅問題，根本都冇解釋過任何執行性嘅問題，就一味喺度話我方今日有方有行為辯題。所以
琴日咧，我喺地鐵站見到幾間學校嘅學生拎住部電話進入荒野亂鬥，沉迷於網絡世界之中，係堂堂正正嘅低流進。甚至當有人企喺佢後面嘅時候，仍然會慢慢行，主要周圍嘅事發生一竅不通。然而，透過實行呢條法例，唔會再有呢啲事發生，社會風氣唔會再變成一班未成年嘅人喺度行住打機。所以今次我方立場清晰，當青少年心智未成熟，家長教育等溫柔性措施解決唔到，就必定要靠立法呢一種強制性嘅措施嚟解決。有關兩隻字做到全場天真，覺得擁有自由就可以就必定比喺我自己嘅人生嚟講更加重要。事實係見到呢啲問題，我方前場已經一一拆解，根本有方都冇俾過任何執行性問題，現行措施已經唔能夠輕易解決。所以今日咧有方願景好輕鬆可以睇得到啦，就覺得咧今日辯題咧係唔應該成為嘅所謂。對方嘅辯題成就為3分49秒，超時5分扣分。
開點評，而家先請文子同小姐。雙方都見到你好努力咁準備啦，咁我就好簡單咁樣講少少啦。咁第一個咧就係大家對於煙酒嘅討論咧都勁嘅，咁但係我覺得例如話正方可以講話點解我哋今日變為討論嘅係限制而唔係禁止網遊時間嘅，咁就係可能對於煙酒佢食少少咧就已經係會有壞處啦，咁所以就可以用翻反方講，佢可能話其實打機打適量嘅時間咧都係對身體有好處。咁如果你可以用翻反方講嘅嘢去再論證翻自己講話，其實我哋今日唔係完全禁止，而係我哋好適量咁去限制咧，咁樣就會更加好。咁之後亦都好期待，其實雙方可以講多啲數據或者例子啦。咁可能可以講話內地去禁止限制咗之後，有冇其實出現咗其他青少年有一啲嘅社會問題咧，或者佢哋有冇因此而導致咗其他方面嘅上癮咧？咁呢都會想大家討論一下啦。咁或者係香港佢做咗教育之後，會唔會其實會有不跌反升嘅現象？咁都可以論證其實而家香港實行緊嘅政策其實係有冇用？咁然之後咧，反方都有提及，就係點解我哋唔用父母去管教咧？咁但係你就唔可以一齊講話點解唔可以父母教？咁點解你唔去講多啲父母同埋政府教育嘅分別喺邊度咧？咁政府可能就係開個政策出嚟，一刀切咗個時間，咁樣就當係幫咗未成年人去解決佢嘅網癮問題啦。咁但係父母佢係一個好密切嘅關係啊嘛，咁佢可能有更加多嘅溝通啊、交流啊，或者佢哋真係可以用身教嘅方式去教小朋友。咁其實咁樣係咪對於小朋友佢對管教自己，而唔係靠人哋去管理自己咁樣，其實係更加有用咧？咁然之後亦都有講到就係點解唔限制埋其他咧？咁所以正方就要再突出一啲點解而家淨係管網絡遊戲而唔係管埋其他社交媒體。咁之後講多啲點解網絡遊戲而家係香港嘅問題係特別嚴重啦，因為你好似成場對方問咗好耐，你都冇解到呢個問題。咁然之後同埋電競產業啦，亦都可以講下其實到底我哋有冇因為限制嘅時間而電競產業有下降嘅問題咧？咁如果其實係冇咁嘅問題嘅，咁所以其實香港都係可以唔使擔心。呢個其實你都可以有一啲嘅回應嘅。咁最後就係可以簡單咁樣去講一下到底對於未成年嘅網絡遊戲嘅成癮問題啦，到底係自律定係他律係更加有用啦？咁呢個好似雙方都冇一個好清楚嘅解釋同埋一個總結啦。咁同埋關於自由呢個討論，就係雙方都可以思考一下，到底真正嘅自由係我隨心所欲，我想做乜嘢都得，定係真正嘅自由係我有一個能力去限制自己唔做一啲我唔應該做嘅事咧？呢個都係大家可以去思考嘅。咁我呢度。而家接下嚟有請大安先生。首先，我哋終於成功舉辦呢個比賽啦，咁亦都好多謝我哋嘅學生準備呢個。咁連續12個月不受指控做一件事咧，對我嚟講真係非常熟悉嘅。即係由呢個初中就係當然玩網絡遊戲啦，咁到高中就加入辯論隊啦，連續12個月以上不受指控咁樣去準備辯論同搞辯論啦。咁到大學嘅時候就連續12個月以上不受指控咁樣去讀書啦。咁到依家咧就比較多嘅係可能係即係連續12個月不受指控咁樣去保持呢個日常運動啊，等自己身體健康啲啊，做家務啊，咁呢啲大型嘅事項啦。其實係真係即係成人呢樣嘢係陪伴住我哋即係生活嘅，所以係一個好好嘅經驗。而亦都即係引起咗我覺得今日雙方咧嘅一個我想提出嘅一個點咧，就係對於
辯題入邊咧，邊個討論咧係比較重要嘅？因為咧今日嘅辯論咧其實好豐富，因為有好多唔同嘅話題。即係第一個話題係乜嘢係成人啦？其實咧正方提出嗰個標準咧係算係幾苛刻，因為你要連續12個月不受控咁做一件事咧，唔係咁簡單嘅。尤其是咧，你哋跟住落嚟提出嘅嗰個數據就係香港人成年人3至5個鐘每日去打機啦。咁其實你就會諗下，作為一個成年人，我每日攞3個鐘頭做一樣嘢，係咪真係咁不受控制咧？定係只係純粹係一個我需要一個3個鐘嘅娛樂時間，我每日都需要3個鐘，就好似我每個日都需要8個鐘瞓覺或者7個鐘瞓覺，都唔係咁不受控制啫。即係其實同埋嗰個定義係咪咁容易符合你哋推論嗰種話我哋跟住呢啲調查就發現咧好多人用網絡成癮啦。其實未必係咁配合嘅。咁所以咧，其實係有一啲嘅大問題咧喺到底乜嘢係成癮嗰度啦。咁今日咧，大家比較相同冇乜意見嘅就係成癮係有問題。咁呢個係正方做得好嘅，好早就建立咗成癮係有問題㗎，有錯㗎咁樣。甚至正方其實都冇話佢唔係好似飲酒食煙咁樣，佢只係話咁如果真係咁嚴重，係咪要再嚴厲啲咧咁樣？但係咧跟住落嚟又發展出啲其他嘅討論，例如係到底係咪真係有立法以外嘅方法去解決呢個問題啦？到底如果真係立法，係咪真係能夠解決呢一個嘅網遊嘅時間過長嘅問題啦？然後再仲有咧，正方將成件事放喺一個大啲嘅經濟環境去講嘅時候，就係對於香港嘅經濟發展係咪有問題咧？即係或者對電競產業發展係咪有問題咧？咁其實個討論嘅範圍係非常之多，而我覺得今日雙方咧一個優勝同埋冇咁精彩嘅嗰個分野咧，其中一個位就在於咧，你哋點樣喺呢個戰場邊咧就玩呢個捉迷藏？你點樣？你知唔知道邊個戰場咧自己嘅論據同埋論點比較強？邊個戰場自己嘅論點比較弱？我自己個人意見嚟睇咧，正方睇到底乜嘢係網絡成癮？到底網絡成癮標準係乜嘢？政府限制成年嘅標準係乜嘢咧？整場論述比較弱，整場論述比較弱。相反，你哋比較強就係網絡成癮，的確係一個問題。而現行嘅方法似乎冇好有效去解決嘅問題。咁你哋好清楚你哋，所以你哋好多嘅時間都放咗喺展示呢啲嘢上，而且你哋有非常相對比較重要嘅論據啦。相反，我覺得咧反方咧今日係有一個將最強嘅論據同埋你最依賴嘅論點咧錯配咗。你哋今日咧最依賴嘅論點咧就係到底能唔能夠真實咁樣用立法去限制我嘅時間。但係調翻轉喎，你提供嘅論據咧其實唔係咁強。例如你提供係啲比較間接嘅論據，就係例如盧寵茂嘅講法咧，我哋冇計劃去做呢件事啦，又或者做咗好多年咧都冇立法去認真呢件事。咁呢個可能係一個展示俾你聽，其實可能唔係真係立法可行，又或者係透過一啲經濟上嘅誘因令政府唔係咁樣做。咁但係呢啲係比較間接嘅證據，因為好似正方講，可能呢樣嘢係代表住政府一路冇正視呢個問題，然後佢只要正視呢個問題，佢就可以開始研究去點樣做呢樣嘢啦。又或者係從來都冇人咁樣做過，然後中國有咁大嘅市場做完，發現咧，原來係做到嘅喎。咁然後雖然有幫我點論證啊，所以我呢個位冇俾分，就係可能啲其他國家，韓國啊、歐盟啊，係咪都真係可以咁樣限制網遊時間咧？所以我覺得你哋就冇俾一個好強嘅論據去講咧，係無論如何咧都係唔能夠用立法去處理嘅，即係香港有條件，除非香港城市有個大變咁樣啦。咁但係你哋唔係冇強嘅論據，或者係有強嘅論據，而且我覺得係一啲合理嘅講法，例如喺度咧有冇其他方法處理呢件事上嘅咧？主編就提出咗一個即係針對治療嘅呢一個嘅講法啦，因為其實可能成癮嘅人數係有限，其實佢需要嘅嘢係多過我禁止你唔俾你去行，因為佢面對嘅問題唔係話我好似食咗毒品咁樣，而係可能其實可能食毒品嘅人都係面對多過食毒品嘅問題，都係面對一啲生活上嘅問題，可能係家庭嘅問題，可能係壓力嘅問題。呢啲問題唔能夠透過唔俾你去做一啲嘢解決，而係透過陪你去做另外一啲嘢解決，陪你去發展一個人生去解決。咁呢啲嘢唔係透過俾個字 smart 咁落嚟就可以解決㗎嘛。可能就係正係展示到官方嘅措施係種類上未完全探索晒到底有啲咩可以做咁。我覺得就係你將最強嘅論據咧，
或者你可以發揮嘅論據，你放喺一個比較冇咁強調，但係你就比較強調咗啲咧你可能其實唔係真係咁有把握嘅，咁可能就導致咗咧呢個第一個嘅嗰個比賽嘅分別好低。但係我覺得你哋做得好嘅地方就係咧，你哋眼光係好闊，即係我係冇諗過咧你哋咁早咧就會將呢個網遊咧同呢個香港嘅經濟發展係掛上關係，而亦都我覺得相對成熟地提出咗如果我哋今日禁止或者限制美食同網遊時間，可能實際上長遠地對我哋其中一個產業係有發展影響。而其實正方你哋冇好回應到啊，係正方相對第一時間俾我回應，可能都只係咁你都未發展，咁咪即係冇嘢咯，冇嘢即係唔使做啦。其實一個唔係老實講唔係一個強嘅。咁但係我覺得喺眼光上面咧你哋喺呢場比賽咧係比較即係顯示到係你哋有比較深思熟慮嘅件事。咁我就主要講呢個片面啦。咁暫時冇其他嘅。啦，第一樣嘢先，青年杯，我想 comment 下啲小朋友。其實我覺得大家今日係打同，即係俾個鼓勵大家，即係今場睇低年班啊，即係年齡比較細嘅運動員咧，我覺得今日你嘅表現係唔錯嘅，所以呢個係比較肯定先。咁第一樣嘢，咁不過咧喺我圍度有一個少少嘅 comment 啦，稿件我覺得幾好嘅，即係大家出嚟 present 得成熟啊、鬆容啊，同埋都執行得到嘅。我唯獨係比較建議大家咧打 3D 嘅時候咧，放多少少，即係尤其是喺比較初階嘅時候咧，不妨放膽少少。起碼我自己嘅觀察咧，起碼我自己嘅感覺咧，就係其實打 3D 咧，可能你自己打落去先，打得下你唔知自己講緊乜嘅，或者打得下都唔知其實大家做唔做乜嘅。所以去到喺評判角度啦，我都唔會真係逐句逐字去講呢條問題，打呢個位你贏點樣，我都係好多時候啦，都係比較感覺嘅啫。咁所以起碼喺即係低年級或者變齡比較初階嘅時候，去練自由辯論咧，先練膽量先，放膽啲打，唔好驚打錯或者打成，俾啲氣勢，係啦，大聲都無妨嘅，我覺得，只要唔好惡強，唔好冇禮貌得㗎啦，係啦，俾少氣勢，試下從呢個基本嘅做起先，係啦。我覺得今日咧，大家我唔知大家平時日常生活係點㗎啦，但係我覺得今日大家都正方都好啲嘅，但反方好似太斯文，俾我感覺係啦，所以我覺得作為初階嘅建議啦，我覺得可以試下放少少膽。當你肯放少少膽，肯講咧，再慢慢調整落去，好過你一直難以開口，呢個先係最難。如果你能夠踏出第一步，放膽啲去揀咧，我覺得成個效果好啲。大家試下，即係如果練習就好，或者嚟緊俾少小目標自己啦。喺自由辯論上，我覺得可以喺呢個位試下着墨多少先，係啦。咁會慢慢練起，即係練起打同氣勢。咁呢係少少建議。咁去翻今日場比賽咧，我會咁睇啦。我同頭先同佢評論嘅，今日開咗其實唔少嘅市場，而我覺得咧我嘅分子啊，或者我俾嘅規條裏面咧，你見到初頭咧係反方多少少嘅，然之後正方。咁個關鍵係咩咧？我覺得正方喺前場咧做咗嘢，我覺得佢把握到就係把握到可能性係嘛？我覺得因為喺反方嘅設置裏面咧，喺我嘅觀察咧，我覺得可能性對你嚟講係一個大嘅位啦，而且係一個你哋認為會強打嘅嘢。而事實上反映出喺你哋嘅稿件，不論係喺高中單挑啦，或者係一個比較比重大嘅時間裏面咧，你都着墨咗唔少去針對嗰個所謂可行性去處理，即係包括外資啊、視覺器啊，你描述得幾細緻嘅，我會覺得。咁所以呢一部分咧，我覺得係好嘅，而且我覺得喺前場咧，正方都未喺呢個位俾到一個好深嘅回應。因為你試下諗翻喺起碼喺高中單挑嗰一輪裏面咧，你兩邊嘅論調係咩？反方主要係攻擊正方可能性，正方咧主要係問翻對方反應，到底以往呢做緊嘅措施啦，咩宣傳教育或者家長管都好，有咩成效做唔到等等。但係如果你諗深一層咧，呢個討論咧，反方喺內容上會棘住咗正方去推論嘅，因為有冇反應效？佢只要成立到你嘅方案行唔到或者冇可能性，哪怕其他嗰啲方案未盡完善啦，或者個成效未正方理想啦，咁其實都即係棘住咗你哋行唔到前人嘅論證，落唔到去應該要限制。所以其實你係應該要破除咗或者回應處理咗可能性同建議事上先，係啦。咁
所以喺時間喺正方一直晾住呢件事未有好大嘅回應上咧，反方呢嚿嘢我覺得係喺個分子度我 pair 嘅，而去到後面多少少咧，反而正方我覺得喺回應可能性上咧都未俾到好強嘅反應我。你有一啲類比例係電話實名制啊、網上廣告啊等等，我覺得都係相對片面或者未解釋得深去 tackle 到打方仔細嘅論述多。所以喺可能性上，我覺得你未完全踢走到呢個障礙嘅。但係反而咧去到後面少少咧，我聽落嘅感覺你打翻多少再上一層啊，就係個應連性，即係真係嗰個網絡成性嘅問題。尤其是點樣連接到呢個位咧，就係啱啱開始有多少少論述同埋時間去講咗。牛津大學打機，我有保留嘅，但我冇人扣分啊，就係去到打機係有益身心，去到3至5個鐘，即係呢個講法上，正方就反而喺呢個勢頭啦，食住去打翻啲網絡成癮嘅問題 ，which 我覺得係喺資料同埋數據準備上，正方係優勢，呢係佢哋嘅盤地嚟嘅，所謂地盤嚟嘅，包括佢講咗好多咩世衛又好，或者研究調查都好。我覺得喺呢個位置，如果拉咗呢個戰場咧，對佢嚟講，你亦都同時佢亦都俾咗另外一個論據咧，就係、其實同你嘅指引，即係同衞生署呢個指引都唔對嘴咁樣。其實我覺得總括一切帶翻將個層討論拉到去經營社會，拉翻去網友個問題度咧，反而係佢哋着數。所以我整體嘅觀感睇落咧，就係有少少係反方嗱，你攞到可能性嘅位，但係你打唔得落最後。變咗慢慢走咗去戰場，去到一個正方有準備或者係我覺得係有優勢啲嘅地方，你去到嗰同佢喺度追，咁我覺得個勢頭開始有少扭轉咗，係啦。而額外 comment 都兩個論點啦，第一個就係反方個反建議，我同意頭先所講。其實我覺得缺個位係咩咧？當你打完嗰啲可能性之後，我覺得去到後場或者其實中間可以大打少少嗰個針對，即係嗰個針對性字，或者你想處理嗰個網絡成癮嗰個問題，因為其實可以係好多面化，即係點解青少年或者未成年人啦會沉迷於網絡遊戲，其實係一個好多成因嘅嘢嚟，可以係，即係唔純粹係我打機得閒或者點，可能係有啲家庭問題、學業問題、社會壓力啊、分 V 加啦，其實呢一部分都可以值得你延伸，甚至可以用呢嚿嘢去套翻落正方度。你今日睇網絡成問題就淨係睇數字，3成幾個鐘，但係其實面對每一個青少年或者面對每一個網絡成癮嘅個案背後，可能係好複雜嘅家庭問題，可能好複雜嘅人際談判問題。點解我哋處理呢咁複雜或者咁多面向嘅問題，係一個針對性嘅手法，而係用一個一刀切嘅限制立法手段？即係如果慢慢咁樣推埋落去咧，我覺得就保完咗成條主線，即係唔可行之餘，你仲有一嚿嘢就係你根本唔係針對問題核心，你根本針對咗唔係針對緊網絡遊戲現時社會真係出現嘅問題，咁你就有少企嗰個時，比起對方不斷講網絡遊戲如毒品、如煙酒，你更加睇得出嘅係就算如煙酒都好，你都唔係一刀切去講，我哋睇得仔細過嚟，我哋睇得宏觀過嚟，我哋睇得深入過嚟，呢個社會問題應該點樣做？咁你成個主線或者成個企位就會好，即係會企得舒服啲，好過同對方去圍剿一啲係啦，即係去圍剿煙唔煙啊、走唔走呢啲，我覺得就呢啲位反而係冇咁大嘅。我好同意有 pattern 嘅就係、你會問到對方嗰啲嘢係禁，但係點解唔排除幾限制？但係都未推動到去最尾你想落嘅某個結論或者某個立場嗰度，我聽唔到最後最宏觀嗰樣嘢，係啦。咁所以我覺得只係，所以我嘅感覺就係你流於打咗可能性，你有一個好再大啲實科嘅 ground 或者大啲實科嘅基礎喺後面去睇呢個社會議題，企高唔到嗰一線，我覺得有一個成。至於正方咧，我覺得今日結構公正，即係成個論述啊，或者成個鋪排係重嘅，只係在於我覺得係打個次序，或者有啲反駁咧，我覺得係唔夠乾脆嘅。咩意思？我舉兩個例子，第一就係、其實對方講成條主線係一副啦，或者其實 even 係高中單挑，其實一句答晒啫，就係、我哋唔係急，我哋只係行。你要娛樂康都啊，你康都娛樂得我行啫，我唔係嘅。你電競產業，我唔知會唔會啦，但係我實在咁諗。咁另外可能有豁免，或者可能有一啲額外情況，即係總可能一刀切，即係由頭立法調翻轉。咁
咁總有啲特別情況。咁當然都視乎你點樣去睇電競嘅立場啦。我姑且複讀翻出嘛。但係我覺得有好，即係你哋方案既然設計咗唔係禁，而係呢個甚至你當咗隨年紀，應該係背後有一套理念啦，或者有一套理解就係我其實按照年紀有一定嘅需要，你都同意咗背後。我覺得除咗直接去打對方嗰個所謂反應之前，我覺得可以求同存異先，對大家都同意其實係需要遊戲時間。但係啦，試下將自己企過一次，我都同意有娛樂嘅需要，我都同意要舒展身心，要解決讀書壓力嘅焦慮，咁係點都用到啲時間去我哋方面嚟做。所以我覺得反而唔夠乾脆嘅位係你喺直接可以透過你主線，甚至透過你本身設置咗嘅嘢去回應對方嘅嗰啲位咧，你唔係擺到最前或者最 sharp 去打，你反而去走咗去 drill 一啲我覺得係後少少嘅，即係成個邏輯後少少嘅位，即係有冇加反而我會咁覺得。第二個咧就係電競嗰個立場。我覺得電競立場咧，正方有我唔知係有準備咗定點啦，但係其實我覺得可以大刀闊斧啲，因為去到中間咧，你一副嘅回應係而家電競市場類似發展欠奉啦，欠成熟，咁結論係咩？結論係限定下。如果係反方，我直接話，就係因為依家都未成熟，所以我更加應該支持，唔應該搞咁多嘢。咁你咪食住晒咯。我覺得齋嗰句唔夠乾脆落嘅話係咩咧？就係其實你後面都有少少，我覺得有少少嘅意味就係搞唔掂就算啦，就係咁嘅。搞唔掂就算，無謂犧牲一班未成年嘅健康、精神健康，去培育一個我哋都唔知得唔得，或者搞咗咁耐都唔知成唔成功到嘅。即係如果你立場係咁，我建議不如乾脆嚟講。因為反方絕對有權去直接借個挑戰落去，就係因為唔得，所以我更加唔應該搞咁多嘢。所以我反而覺得喺呢啲位會聽落係爭咗少少。即係我覺得，所以我就嗰樣就係你係咪有咁嘅立場上達？如果係嘅，不如乾脆落打咯。係啦，我會接受嘅，即係不論偏鋒又好，或者啲論點，只要你解釋得到啦，或者你有論據都好，咁我都會接受。咁至於選擇立場係有少少曖昧。係啦，佢喺中場或者遊走住嘅時候，尤其是當對方不斷繼續講電競，就會變咗好似兩邊晾住咗，你又好似踢唔走佢，但係又好似你講咗啲嘢，我又唔覺得反方完全講得通嘅，係啦，所以我覺得就係爭咗少少乾脆利落嘅嘢。呢個係體現於你嘅回應處理啦，或者你選材或者組件嘅配置，我覺得呢個可以再諗一諗，係即係喺點樣配置啲時間嘅效果。咁我大致分享呢啲先。最佳辯論員及最佳青年辯論員。最佳辯論員係正方二傅泰源。最佳青年辯論員係正方傑辯李義軒同學。大家宣佈賽果，今日嘅辯題係港府應限制未成年人的網遊時間。正方得票為3，反方得票為0。換言之，勝出嘅係正方聖保羅書院。今日嘅比賽正式結束，多謝收睇雙方。Thank you.